大家好啊！咁咧，今日咧就拍呢條片咧，就有兩個部分嘅。第一個部分咧就係講我會寫一個無聊嘅小程式嚇，咁寫好咗噶啦。咁第二個部分咧就係講呢個開箱呢個 Sony 嘅小喇叭。係啦，咁我寫咩程式咧？有幾無聊咧？即係哎呀〜聽唔聽到啊？佢熄咗啊！呢個大喇叭，我咧就想咧，即係每日咧起身嘅時候咧，就有個特別啲嘅鬧鐘嚇。咁我唔知大家起身嘅時候用咩鬧鐘去叫醒大家，可能喺電話度撳7點鐘起身，咁有啲鈴聲咁樣啦嚇。咁我覺得咧有啲鈴聲咧就太過悶啦。咁我希望咧，每一日起身咧都有唔同嘅歌嚇，即係叫醒我咁樣啦嚇。咁所以咧我就諗寫個 program 咯，不如嚇。咁咧寫個 program大概咧就係7點鐘個 program 咧就會run 跟住咧就會喺一個 random 嘅歌單入邊咧揀一首歌出嚟，跟住就播咁樣啦。個 idea 就係咁。咁有個技術上嘅問題就係咧我以前咧就以前個喇叭壞咗咧，就買咗呢個大喇叭嚇。呢個喇叭幾好嘅，續航力非常好啦，有防水啦，又啲聲又唔錯啦。咁咧佢唯一一個缺點咧就係佢冇得長期 standby 啦，冇得插線啦。咁即係話咧如果個電腦啦，或者係播住個電話咧，好耐都冇播歌啦，咁咧佢就會自己熄咗。熄咗之後咧叫唔翻醒佢嘅喎，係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問題，咁就即係完成唔到我呢個 program 仔啦嚇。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呢個 Sony 嘅小喇叭啦。呢個咧我就特登睇嗰個說明書咧，就睇到佢係可以熄咗嗰個自動關機嗰個模式嘅，即係話嗰個電腦咧係可以一直連住呢一個喇叭，咪即刻開箱啦。其實冇乜嘢嘅，都係喇叭一個，我估計。好似好別緻喎。哇！有一沓說明書咁樣嘅嘢嚇，跟住有個跟住有條叉電線，跟住咧就有一個喇叭，幾實在喎。咁依家要教嗰個咩自動待機關閉呢個功能啊？佢話咩啊？撳住嗰個播放或者通話掣，再按呢個減嘅音量呢個掣，按住5秒。好啦，咁可以熄咗個自動待機咯喎，我好期待喎嚇。好啦，依家係晚上嘅時間8:21，咁我哋就測試一下先，係嘛？校個鬧鐘8:23。好啦，咁等佢一陣間睇下熄唔熄着咯喎。咁依家熄咗個 mon 先，大概係等1分鐘。其實點解要咁無聊 set 呢個 program 咧？其實就平時真係好無聊啊嘛，嗰啲鬧鐘，咁咪試下一啲開心啲嘅音樂叫醒自己唔好咩嚇？咁所以就有呢個 idea 咯。好啦，咁睇下佢 work 唔 work 啦。就係咁啦。係啊，每日就會有呢啲音樂叫醒自己咯，就係咁啦嚇。
咁啊，係咪好有趣咧？